以下係信息分享嘅時間，好感恩今日邀請到屈偉豪牧師博士嚟到宣領家分享神嘅話語。屈博士咧係伯特利神學院嘅院長、資深執業家庭治療師、婚姻及家庭治療哲學博士。今日嘅講題係追求自潔，有請屈博士。弟兄姊妹平安。多謝教會讓我有機會同大家一齊去經歷分享敬拜當中嘅喜樂，呢個真係一個福氣。好多年前呢，我一家五口呢就參加旅行團去台灣旅行，咁大家都經歷過啦。跟旅行團自然有個必然項目叫咩啊？自由購物。係唔會逼你嘅，咁啊去睇茶葉啦，去睇豬肉乾、牛肉乾啦，冇問題，咩各樣嘢啦。但係我頂唔順呢，就係有一日呢，食完晏呢，係成車我哋去買呢貔貅喎，唔係好頂得順啊。咁嗰日喺個車上面未到嘅時候，嗰個導遊已經講啦，貔貅好好㗎，咩食個財位啊，駝一隻就擺一隻喺屋啊，咩以前啲大宅咧就喺門口一隻啊，咁食緊咩財位咁去，我聽到真係火都滾埋，你茶葉都算啦，係咪？我都買。咁啊攞車咧，咁啊佢哋入去啊，佢又講裏頭有小食啊，有咩招呼啊，好豐富。我一家五口攞車咧，我就唔入去。我哋喺停車場喺度 hea 喺度傾偈啦。個導遊出嚟話：你做咩唔入去啊？我話我係基督徒，我係唔買嘅。佢話冇問題㗎，信乜咧買隻貔貅都掂嘅喎。你信乜咧？你咩教咧？隻貔貅都保佑你㗎。你快啲講俾我聽，你生肖係乜同埋生日嘅月份係咩咧？我話點解？佢話因為隻貔貅個口咧，隻都唔一樣嘅，向住東南西北咧。根據你嘅生肖同咩就食邊個財位喎。我話唔使咯，我知啊。佢話你點知啊？我話梗係向上噶嘛，啱唔啱先？我而家向上。嗱，我想講嘅咩你聽啊？呢個世界好多嘢係撈到亂嘅。呢個世界好多嘢係用我哋嘅方式解到合理合法，完全係你問題，唔係我問題，所以我搞成點都應該攞諾貝爾和平獎噶嘛，係咪咁啊？所以你見到幾多個夫妻，幾多個家庭，幾多個同事，幾多人與人之間隔離鄰舍，永遠都係你錯，係我就咗你嘅。然後我哋做乜都合理合法，但係上帝點提醒我哋啊？上帝期望我哋嘅生命係點啊？嗱，剛才讀嘅經文係保羅寫信俾哥林多教會噶嘛？哥林多教會係身處喺哥林多呢個港口，呢個繁盛嘅城市，全世界由古到今都係噶啦。凡係繁盛嘅城市，第一線嘅城市，都同樣係罪惡嘅城市，贊唔贊成啊？因此哥林多嘅城市同樣都充滿各樣嘅罪惡。黃賭就實有啦，毒就近代嘅嗰啲乜毒都唔識，咩米芝蓮油啊，咩我搞都搞唔掂個名，都係喪屍油清楚啲係咪？咩米算吧啦，米之託唔知係算啦。嗱，香港咪一樣，今日我哋充滿住引誘㗎，睇波就睇波，變成賭波，然後乜都合理。我哋作為上帝嘅兒女，我哋作為上帝嘅教會，點樣保守我哋生命嘅聖潔，合乎上帝嗰個氣質？我哋講俾人聽，我哋基督徒噶嘛，我同你有咩分別啊？同未信嘅有咩分別啊？我哋今日就學咗呢個功課，因為上帝清清楚楚嘅期望。我哋作為上帝嘅兒女，要成為聖潔，合乎主用行各樣嘅善事，對嗎？